嗨，大家好，豪仔啊！得，嗱，我老豆終於同大家見面啦。Hello。嗱，老豆，係全香港人，甚至全世界嘅華人係，都好支持你，多謝，亦都真係好擔心你。冇事。你嗱係啦同人交代下。嗱，我有個細仔啦，同細新抱咧照顧得好好，關心到我，樣樣服侍我，我個健康咧一日比一日極速得好快好，因為佢哋對我太好，即係度度照顧住我啊，又斟茶遞水啊，我唔使出聲，佢都做到好好嘅。其實而家我老豆咧就食多咗嘢，你而家一日食咗幾多餐4餐到啦。 ？4餐啊！佢之前係唔係好肯食嘢咁啦，即係我同我老婆啦兩個輪流即係氹下你食嘢啦，氹到佢食嘢啦。乜都有啦，又氹我，又逼下我啦，又要細心啦，你同我食繼續嘅。咁啊嗱，好多人咧都知道我哋而家咧將會即係一齊拍 YouTube 啦。係。咁咧嗱，好多觀眾咧就話想睇你煮嘢。哦。你會唔會拍啲即係喺我頻道嗰度拍啲煮嘢嗰啲嘢俾人睇？都冇所謂嘅，中意就咪咯。我哋好似個滑蛋蝦仁，有舊式嘅煮法，新式嘅煮法，咁咪得咯。同埋買餸嗰啲人想睇你買餸啊！我買餸嗰啲好簡單，跟住我買好咪得咯。簡單，我好難。咁同埋人哋都想你同你嘅新抱一齊煮飯喎。 OK，係嘛？佢煮台菜，嚇你我煮粵菜，廣東菜係啦嗱，聽到啦，鼎爺應承咗會煮餸俾大家睇嘅。咁咧除咗呢樣嘢啦，個個都好中意聽你講典故。哦，有咩典故啫？咪以前廣州嘅典故或者香港嘅典故嗱，即係譬如我咧就好中意拍嗰啲，你知我中意拍嗰啲以前喺邊度拍邊個電影，跟住我咪走去嗰啲咩西貢啊嗰啲舊區。係啦，咁咧嗱，譬如我係九龍城仔，我喺九龍城長大㗎嘛。咁嗱，我想咧之後有一條片咧，就係同我老豆一齊拍，就係點咧？喺九龍城開始，因為點解九龍城實在太多回憶。哇！好多嘢拍嗰度，好多嘢。因為我到而家都會問我老豆：咦，九龍城喺80年之前係點樣㗎？5幾年嘅九龍城，6幾年嘅九龍城。因為你媽咪都喺嗰度長大。係啦，因為我媽咪都係九龍城妹係嘛？九龍城妹。但係九龍城大眼妹。係啦。咁我又喺嗰度讀書，又喺嗰度，即係我婆婆住九龍城，所以實在太熟。咁咧，我所以嚟緊嗰一集咧，諗住同我爸爸去九龍城，以大家唔同嘅時空啦，即係譬如我長大九龍城係點，或者佢以前嗰個九龍城係點，諗住拍一條咁嘅片咯。咁之後，如果大家想話有啲咩片想睇嘅，咁你都可以留言。嗰度有棟九龍城呢個獅子石道，唔知你查唔查得翻？80年代之前咧，獅子石道咧。嗰條路咧根本就唔係馬路嚟嘅，係你個遮搭住我個遮，我個遮搭住塊帆布。哦，賈炳達道城寨公園門口。係啦，哇！好傻呢家真係九龍城仔。因為嗰陣時細個佢哋帶我哋去而家九龍城廣場嗰個位係臨時街市嚟嘅。係啊。咁嗰陣時出面就係好似而家嗰個女人街、花園街嗰啲一個攤檔啊。冇咁企理。冇咁企理係啦。冇咁企理。因為嗰陣時佢同埋我媽咧就會。啲人仲可以行嘅嗰條，係。而家就淨係車啊嘛。我阿媽就帶買嗰啲衫仔啊、鞋仔啊，跟住佢又帶我買嗰啲無牌名牌嗰啲衣褲啊，嗰啲咁嘅嘢。係咯，即係啲 A 而家叫 A 貨啦嗰啲咁樣，買啲拖鞋仔啊咁樣就會喺嗰度咯。咁呢個都可以拍過之後。係咪？係啊，同埋人哋係中意聽城寨嗰啲嘢。城寨嗰度咧，入邊度咧好似個。佢呢度一個忽有住人，嗰度隔離一個忽，你睇嘅好危險嘅，嗰啲電線咧左交橫，左有一條，又驚佢漏電，佢從來冇有啲嘢發生過。咁如果而家同你去翻個公園，你大概記唔記得邊個位？係邊個？喺邊度入？而家拆咗啦。唔係我知拆咗，但係佢而家變咗一個公園啊嘛。係咪？大概仲記得邊個入口啊？記得。因為其實咧，阿爺喺呢個九龍城寨拆之前有一部叫咩《拳霸天下》定係？同外國人合作嗰套咧，楊思有份做。Kickboxer。Kickboxer 喺城寨入邊拍。係啦，嗰陣時半個城寨。係啦，就好似近翻上個飯店近東頭村嗰邊。近東頭村嗰邊係入口嚟。嗱呢個就留翻咧喺下一輯嗰度講嘅。咁暫時仲有人咧話想睇你騎馬唔好啦，我騎馬，你喺下邊指導會好啲。因為而家年紀大咧，跌唔起啊嘛，8張嘢跌落得尿嘅散晒。係啊，千祈唔好啦。咁咧，因為其實我好中意騎馬嘅，真係見到你騎個屁痕嘅。咁你放心啦，我哋咧都會咧嚟緊啊，譬如同阿爺去買餸啦、煮嘢啦，咁啊聽下阿爺講一啲典故啦，咁跟住就
騎馬啦，騎馬大家其實啲觀眾或者有睇我 Facebook 或者以前啲 IG，我有 post 好多騎馬嗰啲相啦。但係真真正正你哋冇見過，即係譬如阿爺係點樣同我一齊去馬房啊，點樣餵馬，係大家未睇過嘅。我就諗住拍一個咁樣嘅特輯俾人睇。即係咁騎馬啲嘢咧講住咁多先，我之後會拍片俾大家睇㗎。仲有一樣嘢咧，除咗觀眾好有興趣，我好有興趣。我想咧之後拍啲片，你可以記唔記得翻你最初以前入行？係。咁跟住到而家大概即係譬如嗱，我最興趣咧，因為我自己拍緊 sitcom 啊嘛，我都拍緊愛回家啊嘛。咁其實我嗰個愛回家角色咧係同你香港8·1節8·6李威咧，其實有少少相似，少少相似嘅。因為我嗰陣時咧好多訪問我都講過咧，就係、我好記得嗰陣時，又係關九龍城市嘅，因為我間幼稚園喺九龍城。哦，係啊，係啊。咁嗰陣時，因為就係我老豆咧喺呢個廣播道電視台噶嘛，嗰陣 TVB 喺廣播道。五台山。係啦，五台山。咁佢嗰陣時咧，中間有一個休息時間，我哋行內人咧就叫分屏，即係咧你拍完呢一場，可能中間有個 break 係2個鐘、3個鐘咁樣，即係較長嘅一個分段啦。咁咧我老豆就過嚟接我哋放學，因為幼稚園嗰陣時都係即係好似都係下晝3點幾。嗰啲時間啦，跟住佢就接咗我，咁就過我喺喇沙尼道九龍城嘅，就接咗我個廣播道嘅10分鐘車程。咁跟住我咧就跟佢入呢個廣播道 TVB 嘅銀禧小食店。係。因為我訪問都講過喺銀禧小食店入邊咧，我就坐喺個 backdrop，我坐喺後邊就望住你嗰個 counter 嘅。係。所以咧，我想咧有一個專輯咧，就係你講翻香港8·1至香港8·6嘅嘢。係。其實你記唔記得㗎？記得。8·1開始我做阿牛叔嗰個仔做伊鐵打㗎嘛，銀禧對面嘛。收尾嗰度唔係咁好，就搬翻晒入嚟我呢個銀禧小食店啊嘛。嗰陣時銀禧小食店冇我份嘅。係。咁咧就因為嗰個掹咗我出去拍 CID 啊，就歡樂組組長。拍完我冇嘢做，我同劉天賜講：喂，我嗲嗲吊嘅喎。咁佢寫個角色，嗰陣時劉天賜係編劇總監嚟㗎嘛，寫我李威係潮州人，走嚟打工咁嘅。黃曼妮姐咧就做我媽咪嘅，龍天生係做我個不孝細佬嘅，成日揾老母笨，揾我激到佢扎扎跳嘅。我一打佢下追咧，個阿媽就出嚟攔住啦。你睇佢細佬咋？你睇要俾一面阿媽啦咁，我就遠咗啦。我見阿媽，我係好孝順嘅喺戲入邊，喺戲入邊啊，我真人都好孝順啊。因為咧，我就睇翻而家有重播㗎嘛，我哋公司有 Apps 有重播啊嘛。咁其實睇咗好多咧。其實最初你出場咧係講你攞住個蛋糕，着件西裝。最近 Facebook 嘅人鋪翻出嚟嘅，講你跌塞巴士啦。哦，嗰次阿媽生日，阿媽生日。嗰個係8幾嚟㗎？嗰個係84年嘅。84？係。哦，即係已經入咗組嘅。入咗組㗎啦，嗰個唔係蛋糕，係壽麵。嚇！跟住跟住跌咗落地啊嘛！因為嗰陣我細個睇，咁唔係細個就睇銀禧小食店，但我就冇睇過佢呢一段。直至而家你知好多啲人擺翻啲重播啦。係。因為見到你做咩巴士碌落嚟，咁我以為嗰陣時你係未一得車入咗啦。跟住我記得我最初印象睇就係你喺鐵打館嘅，就唔喺銀禧小食店。係啊，最初8·1嘅時候鐵打館嘅。係啦，咁跟住我就想嗱，你呢個就你講住咁多先呢個，因為呢個咧就我想你慢慢講。我冇乜嘢講嘅，鐵打館冇乜嘢。唔係，香港8·1至香港8·6。哦。係啊，咁跟住譬如十八低頭啊、義不容情嗰啲，你都有拍㗎。有。係因為喺義不容情入邊，你俾人毒死㗎嘛，最後。係啊。你都記得㗎嘛？係啊。係啦，因為。俾溫兆倫啊嘛。咁你記得㗎拍嘅呢啲係嘛？因為其實我訪問咧，就從我角度講好多我拍嘅經驗。咁但係我父母咧就陪我拍嗰啲咧，我從來冇聽過佢哋由佢角度睇我係點樣嘅。即係譬如我拍你《赤腳紳士》咪你陪我拍㗎嘛？我陪你拍，我同你化妝添，我真係搭到個面度。因為咧，其實我講翻少少歷史啊。除咗我阿媽之外，我阿媽係陪我拍第一場廠景嘅《赤腳紳士》。我老豆係陪我拍第一場外景嘅。哇！曬到真係咁。14鄉記唔記得啊？白頭山嘛。14鄉即係而家西沙公路係咪斜下村嗰頭？係。喺嗰頭拍嗰陣時，仲有個石礦場。咁就係佢咧就話拍完第一個放飯嘅外景，我哋去翻西貢市飲茶，跟住佢就同我講：靚仔，你之後就唔會再入呢行噶啦，你記唔記得啊？係啊，點知佢輸咗咯？開頭嘅係咪佢哋想唔拍嘅？
個監製同導演話：喂，有冇搞錯？我死俾你睇嘅喎！你今日拍咗，跟住落嚟嗰啲唔拍唔得。我話仔雖然辛苦，你點都第日唔拍一件事啦，你繼續同人哋拍完佢啦咁樣。嗰陣時啱啱買嘅思域，第3日新車嚟嘅，開行嘅冷氣喺度俾佢大笑啊！一冇佢粉上我嘅車嗰度。棗紅色嗰部啊嘛。棗紅色嗰部1300cc 思域。1300cc 嗰部好車嚟㗎。好車你揸咗好多年，揸咗都有十年嗰個。冇，好10年。7年幾。你後來換一部日產啊嘛。係。Hatchback Bluebird 藍料啊嘛。係啊。係啦，我仲記得㗎。車呢啲嘢我真係好熟㗎。嗰架藍料真係牛車嚟嘅。都係好車。好車。所以啦嗱，之後其實咧，從來冇聽過由我老豆嗰個即係嘅主觀點樣睇我做戲，因為佢又陪我落牛家村啦，拍小魚兒，即係以前嘅電視。我人工。係啦，我解釋翻俾觀眾聽先，係以前嘅，即係而家嘅科技大學宿舍嗰個位，以前咧就係片場嚟嘅，搭咗，咁佢亦都同我搞好多嘢㗎啦，又攞蛇嚟嚇我啊，跟住逼又即係擺我上啲牛嚇你，即係個戲入邊咧，其實好百厭嘅，乜嘢都唔驚嘅。我哋俾啲蛇佢玩，等佢即係唔使驚先。你都好百厭喎。我係好百厭㗎。係啊，跟住嗰隻牛咧就攞全農業每年都攞冠軍嘅，可以佢係肯俾人騎嘅嗰隻牛。細路仔騎得，我哋騎就唔得啦，北喺度彈你嘅。係啊，嗰張相仲有喺度嗰時。喺度，好靚好靚。係啊，所以即係其實太多回憶啦，我同我爸爸。即係所以其實我開呢個 YouTube 咧，除咗即係生活記錄係我一個最主要嘅目的啦，即係又想記錄翻我同我爸爸即係以往大家即係我睇佢或者佢睇我嘅所有嘢，做運動又好，日常生活都好，或者尤其是拍戲嘅回憶，甚至聽佢講佢以前，譬如話你知唔知好多觀眾想聽你合氣道啊？及 K 度同阿茅英嘅。誒呢個下次先講合氣道，因為係啦，個個都想聽你譬如邵氏年代啊，或者國泰年代嗰啲，即係嗰啲你嗰啲電影歷史啊。係啊。好多人想聽，咁好啦，咁呢個今日講住咁多先，唔講太多啦。咁好啦，咁我哋下次見啦，拜拜。拜。